雲端服務嘅時代，會計都要跟得上雲端嘅步伐。Lobster Limited 嘅 Xero 顧問帶你進入 Xero 雲端會計平台，透過一系列短片，幫你喺30分鐘之內了解同埋掌握 Xero 嘅核心功能。好，假設咧，如果你收到錢啦，咁你就可以撳翻右上角嘅 Add Payment， 打翻收到幾多錢，邊日收錢，邊一個 bank account 收到錢，譬如 Business Bank account 收到錢啦，咁我哋打翻落去。Reference 你睇下有冇需要打，咁可能好似我哋咁樣，我哋可以打翻個名啦，講翻係咩事，咁樣打翻呢個 reference。咁當然，如果你係收到 check 嘅，咁你打翻 check number 都 OK。咁跟住我哋撳 add 就可以噶啦。add 完之後咧，咁佢個畫面會出翻去啦，咁我哋就可以撳翻個 view invoice。咁你再睇翻張 invoice 咧，咁佢嗰個status 啦，左上角嘅 status 已經變咗 paid。咁右下角你都會見到咧，佢寫翻有一張 payment 係幾時幾月幾日嘅，咁樣收咗錢，呢張 invoice 會剩翻幾多錢嘅。咁今次因為收晒啦，咁所以佢啱啱標就係0蚊啦。想更全面同埋更系統化理解 Xero，可以進入呢個網站參加由 Lobster Limited 舉辦嘅 Xero 課程。